Hello，各位家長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我知道好多家長都好想知道學 phonics 邊一套系統會好啲呢？ Letterland 或者係 Jolly Phonics？今日就等我話俾你知，以我自己嘅觀察呢，Letterland 每一個字母都有一個角色，佢故事性強。有趣好玩，所以咧英文叻嘅小朋友咧，聽得明嘅小朋友咧，佢哋會好鍾意。對一啲屋企英文冇語境、英文麻麻地嘅小朋友，佢哋要理解，同埋佢哋要記住嗰啲發音，就有啲困難啦。所以我一直都係跟住 Jolly Phonics 呢一套。Jolly Phonics 呢一套咧係着重動作。嗰啲動作咧，其實係幫小朋友記住某個音嘅。當小朋友唔記得某個音嘅時候，我哋做嗰個動作，小朋友就知道嗰個音係點樣發噶啦。Jolly Phonics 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分成7組噶。如果學咗第一組，就已經可以即刻做 blending 噶啦。雖然可以拼嘅字唔多，拼到 pan 就知道係個鑊喎。你話幾有成功感呢？係咪？教咗20幾年，我明白到無論係故事或者係動作，佢哋都只係配角嚟嘅啫。學 phonics，我哋最主要學嘅係佢嘅發音，係每個字母嘅發音。所以發音只係主角，其實冇話邊一套好㗎。如果你鍾意 Letterland 就去學 Letterland 啦，你鍾意 Jolly Phonics 就去學 Jolly Phonics 啦。就算小朋友完全唔跟任何一套，只係學每個字母嘅發音同埋啲組合，都係非常之好㗎。你想我拍多啲影片，記得訂閱，鼓勵下我，等我有個動力，將我嘅知識分享俾大家。今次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個影片見，拜拜。